同學仔，我哋睇第16條先。16條咧就講一個 summary。咁咧好得意㗎嗱，大家同學仔睇嘅時候咧，一定要小心千萬啊！佢話 in 5 of the lines，即係有5行咧係有錯嘅。咁咧另外仲有1行咧係啱嘅。所以同學仔，所以總共咧呢度有5個要改，再加1個係剔嘅，得唔得？嗱，咁但係留意啊，有個 example 做咗啦，咁所以剩翻咧嗱，因為有個 example 啦，所以5減1剩翻4，4個錯加1個剔嘅啫。咁所以大家同學仔留意啊，4個錯加1個剔。咁一齊望望第6段先啦，希望你4個錯1個剔你答到啊。The vibrant street life once common in the cities worldwide faded swift， 係咪喺20世紀初開始變咯？The rise of motor vehicle， 留意唔該，rise 係個冒起，越嚟越多車，車多咗，車多咗，咁啊啲污染啊、噪音咁樣啦，引致到咧就開始諗一諗城市設計啦。所以咧 influential figures 呢個法國人啦，我係咪法國人我都唔係好識讀呢個字啊。咁但係唔緊要，一個人啦，佢一開始諗住取代呢個，佢要取代呢啲不可預測性同埋亂糟糟呢樣嘢。開始咧就會喺一個諗法入邊啦，佢要個 streamline tower 流線型嘅大廈啦，又要 car park 啦，係咪有 park-like seating 啦，似公園啦，去將一啲咧留意唔該 strict separation， 要將商業同埋住宅分開嘅，係咪？以前就唔係，以前舊嗰啲咧，即係咩上面住下邊係做商業街，而家你咪分開㗎啦，係商場還商場，住又還住咁樣噶。His vision 佢咧就係咁 the death of street， 街道會瓜嘅，冇咗街道㗎啦，一諗住咧就係安靜啲，更加受管控嘅城市環境啦。但係呢一樣嘢咧，order over spontaneity， 冇晒人類嘅互動啊，會分開咗，令到咧以往好輝煌好好嘅街道生活冇晒，變走晒。所以第一步，我哋即刻改咯，Sander 呢個咧呢個詞解滯脹，即係冇上升咁錯嘅，咁我哋要改咧就做 rise 上升或者 increase 啦。咁如果你寫到 increase 都可以啦。啊，我覺得你寫到呢個已經好勁啊 ，increase 增加 figures， 佢咧開始咧諗住取代呢個咧 with controlled and 唔係 ancient 咋，唔係古代嘅諗法啊。佢係用一個第33行大家見到嘅，佢希望咧就係有一個咧就係現代嘅諗法，得唔得？Modern vision，modern 現代嘅諗法，而唔係 ancient，咁所以咧用 modern 啊，而家現代嘅諗法。咁咧佢 concept 咧就係佢希望咧就有一個唔係 disarranged， 不過佢希望有 regulator， 35行有講嘅。35行，佢希望有一個 regulator 而唔係 disorganized 啊嚇 regulator 或者 arrange 都可以嘅，安排好嘅得唔得？咁咧佢就話以前嘅街道係好好嘅，咁呢個當然 tick 啦。咁之後最後啦，就係呢個 planner 咧，佢希望一個 rough 唔係 rougher，佢咧希望咧佢係一個 streamline 或者 smooth，喺34行有講嘅，希望係流線型嘅一個 landscape 啊。OK，streamlined 嘅或者係 smooth 嘅都可以，得唔得？OK，咁所以我呢個留意翻，好冇？OK，好，咁我哋咧就一齊望望之後就下一條啦，好冇？唔該晒。